Hello，你好，我好，大個新嘅一年入邊啦。Ella 今日就喺一個地方呢，喺一個陰嘅地方方面，本身嚟講，明白冇？係幫人哋睇過嘅風水啦。風水有陰宅嘅問題，而家 Ella 就係睇嘅陰宅啦。呢個陰宅係好唔好啊？人哋嘅買翻嚟梗係好啦。呢個陰宅，首先我哋要睇嘅係咩先？要睇人哋嘅本身一個嘅前邊。前邊嚟講，好多人都話講有歪啊、直啊、橫啊，即係點樣擠法，唔需要點樣擠嘅，因為點解？逢係我哋人正人君子，直咁樣就係啱咗噶啦，明白冇？咁啊呢幅地係咩地呢？明白冇？係咪養屍地啊？唔係，亦都係一個好嘅福地嚟嘅，呢個地方嘅方面本身，所以你哋千祈唔好搞錯。養屍地係點嘅樣呢？一直落嚟呢，8畝幾深嘅方面就有藏水噶啦，嗰啲叫做養屍地。養屍地好唔好啊？係唔好嘅，會自動影響到自己仔女、新抱、子孫，一切都揾唔到食，仲影響到嘅家庭嘅方面係好多嘅問題。咁樣今日我要同你哋所講嘅係呢個陰宅嘅問題。呢個陰宅呢個地方好唔好啊？呢個嘅地方係好嘅，明白冇？因為佢每一樣嘢都做到好整齊，一切嘅情況。所以有陣時行清嘅時候，你哋要記得呢個係個生者嚟嘅，呢個係個生嘅未歸天嘅呢個人。我哋行清嘅情況最緊要係點樣做呢？我哋抹嘅情況，定係可以抹呢度。抹呢度，有啲人咧就唔知道點樣做嘅，攞隻雞血紙，攞個雞血紙順便擠埋呢度嚟。喂，大佬啊，呢度仲係生噶，唔可以擠個雞血紙擠埋喺呢度嚟，淨係可以唔可以擠雞血紙就最好啦。因為點解？因為死者俾佢去西方極樂寺，唔可以擠雞血紙落去啦，明白？有啲人咧就去一啲殺雞嘅地方啊，攞個雞血紙滴啲血落去咁樣擠上呢度去，就證明佢有嚟行過清喎，咁嘅意思講法喎，唔需要嘅，明白冇？有啲人可唔可以擠個發糕上去啊？你嘅頭啊，擠個發糕喺上高嗰度啊，得唔得啊？都係一樣唔得㗎啫。總係我哋嘅無論嚟講嘅碑嚟講，最緊要企理理。抹翻乾淨，淨係抹呢個嘅地方，抹呢個嘅地方咁嘅樣就得啦。呢個地方抹翻去，你嗌拜嘅情況都係一樣嘅喎。裝香嘅就裝喺呢度嚟嘅啫，裝一半，你唔係成個裝晒去啊。千祈你要記得，仲有一個生者喺呢度嚟噶，所以你哋要行清做咩都好，你哋去了解呢個嘅問題，亦都好多人所講嘅，亦都有好多人所講嘅，佢嘅地質。好一係唔好咧？呢個係個好地嚟嘅。咁樣佢嘅屍體有冇咁容易化晒啊？冇咁容易化晒，一定我超過12年入邊咧，佢嘅屍體咧定會化到晒嘅。咁樣3、5年入邊化唔化得到晒啊？係冇可能嘅化得到晒，因為 Ella 咧曾經有開過棺嚟睇過呢樣嘢，明嘛？雖然我冇錄到俾你哋所睇嘅問題。不過係4、5年係冇可能嘅事，一定要超過12年入邊咧，正可以。我哋做嘢嘅方面本身，而家我就企喺呢個嘅先人嘅上高呢度嚟啦，明白冇？呢個先人嘅上高，記得，我哋首先我哋嚟行清嘅情況要睇到嘅係乜嘢嘢啊？一定要睇到呢個山，呢個龜殼，呢個龜殼咧一定要高嘅，唔可以龜殼平嘅。龜殼平嘅方面咧，仔女子孫一切都好難揾到食嘅。人哋所講嘅愛步步高升啊嘛，風生水起啊嘛，就係咁嘅樣，一定愛咁嘅樣。就記得愛行清嘅情況，一定要拜大伯公。係講冇大伯公，一係土地公，明白冇？土地公一係三聖神佛都係得嘅。拜咗嗰度啦，同佢講一聲，今日我嚟拜先人啦，拜咗先人嘅拜先人啦，咁樣你就可以入咗嚟咯，
係咁簡單啫，明白冇？事實我哋拜神拜佛係好簡單嘅，千祈唔好搞到咁複雜嘅問題啦，係咁嘅原因。OK， 我係講俾你聽，你哋 subscribe 一下本身，分享出去給你的好朋友所看到，明白冇？記得行清嘅情況嚟講，邊個行先邊個行尾都唔緊要噶。記得，唔係講你行頭你就發達啦，行尾就唔發達啦，冇呢啲咁嘅事噶。記得啊，記得。點解我哋要行清嘅問題啊？行清嘅意思即係講紀念日嚟嘅，平日嘅日子個個都工作好忙，啱唔啱啊？咁樣呢個日子咧就俾我哋嘅文化，俾大家兄弟姊妹心抱一齊聚舊，係講真係唔得閒就唔到嘅時間都唔緊要嘅，明白冇？行尾行頭都冇乜所謂嘅，明白冇？唔係講你攞一隻雞嚟兩隻燒豬嚟咁樣就好噶啦，唔係嘅，總係自己嘅祖宗、自己嘅父親父母一定係睇住自己嘅仔女嘅，記得一定係噃。會唔會沖犯到你啊？唔會沖犯到呢啲咁嘅事。總以嚟講嘅風水學嘅方面嚟講，整好嚟咁嘅樣就係 very good 咗啦。OK， 我係講到呢度俾你聽啫。OK， 拜拜。